啊，吞後少少啊，吞後少少，唔該，唔該，吞後啲啊，影唔緊要，吞後少少，吞後少少。喂，唔想再惡劣啦，而家你明唔明啊？明白，我哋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喂，警察封鎖線，而家出咗去，唔該。出咗先，行到嗰度，行快啲，全部出去，唔該。你又做乜走過嚟啊？喂，出去出邊，調查緊，出去出邊啦，去遠啲影，我唔俾影，去遠啲影得。唔好影啦，因為佢唔中意。有冇俾人打你？有冇俾人打？有冇人打你？有冇人打你？喂，我問你啊，有冇人打你啊？喂，生。喂，唔好去影啦，人哋唔中意俾你影。第一，第二，呢個工作範圍你褪後啲好冇？聽唔聽到 ？OK， 褪後啲好冇？大家講禮貌嘅啫，大家都係我係街坊嚟嘅。冇問題，你喺度冇問題，唔好嘈。OK。麻煩真係叫白衫嗰位，真係叫冷靜啲啦，控制下情緒啦，好唔好？依家喺葵涌村現場啊，有超過20個防暴警察。阿姐啊，街坊就街坊，你更加要幫手啦！唔好喺度嘈啦！你知唔知？我喺度守咗10幾20年，知唔知啊？我喺呢條村起啦，你唔好話街坊。其實講真係唔好講街坊。葵涌村呢度係葵涌村啊，葵涌村啊！依家畫面係黃潤達區議員。大家都冷靜就最好㗎啦，好，大家冷靜。咁樣唔嘢，翻屋企啊！睇下嘢，我見太師咁爭啊，已經咁傷心啦。睇你之後再睇處理好多嘢啊！你可以唔講，但我照 check 你都可以。其實我諗第一日就衝突咗隻眼冇傳。但係你提供虛假資料咧，我有機會拉你。明白。我林家樂冇輸。區議員先生。佢唔可以向你提供任何法律質問顧問。如果佢答你咧，佢就係老婆。因為電話號碼係一個私人嘅資料，咁我唔知道可唔可以同阿 Sir 提供電話號碼啫。你提供嘅就係你嘅法律顧問啊！依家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咁多防暴警察出現喺葵涌村。警告多你一次，麻煩可以褪開少少。呢啲工作嘅警察我仔上先度話咗俾你聽，已經第2次警告啦，頭先加埋你1次。唔緊要啦，你哋有議員喺度，冇問題㗎啦。最快離開咪嚟吧。唔好再過嚟啊 ！OK， 我要 warn 咗你㗎啦。明白㗎啦，第3次你再過嚟，我就拉你㗎啦。得唔得？識唔識㗎？唔識㗎，但係大家街坊，我諗大家明白嘅，大家做嘢好唔好先啊？我哋唔係落嚟都係做嘢，唔係話係咪先 OK？即係完全明白，係啊，得啦，走，翻屋企。咁咪單嘢先，喂，我單嘢嚟，做翻啲正經嘢。佢話你真係街坊話俾人點啊？我一個可以搞唔得嘅。後邊咩睇唔到？佢冇講乜嘢啊？佢就即手頭有講，佢就講我有個俾人打完，我可以講唔出嚟，我跟住我係抄喺度。依家有幾個防暴喺度搜緊身，搜緊一個男人嘅身，唔知咩事。先生，你識佢啊？你係咪識佢啊？你係咪識佢㗎？我係區議員，我係街坊嚟，我識佢。咁你要問下人哋中唔中意有啲私隱㗎嘛？人哋都得明白。啱啊！呢位先生，我問佢啊，我問。喂，你好似仍然冇問喎，佢冇問喎。我問佢咯，我代佢問啦。
我同你講緊嘢啊，先生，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佢 OK，佢應承咗 OK，好嘛？有冇 key 啊？吹埋機。嗱，我話俾你呢度係葵涌村，你放心，我睇住我見到我知判斷嘅。依家現場係葵涌村，但係有啲嘢我都希望。唔知點解有啲防暴警察喺度搜人身。係咯，但係佢冇嘛。佢係咪你識㗎？我識。係咪你啲助手嚟㗎？唔係我助手。唔係你助手嘅，但係你識佢嘅。識佢，就呢個街坊嚟㗎嘛。我報數好奇怪，即係問佢嘢，佢有哦。你單住 OK，唔好點啊！好啊。依家現場咧係葵涌村啊，係啦，有超過20個防暴警察咧喺附近。依家畫面見到咧就係有一個男子咧就俾大約5個防暴警察圍住。頭先啱啱係呢個男子係俾人搜身。咁現場咧仲有啊黃潤達區議員喺度協助緊嘅。上樓前，上樓前6個，我翻車攞嘢又留個嘢喺架車度，翻車攞嘢，導演走啦。喂，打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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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呢度就係葵涌村啦，咁啊現場其實仲有10幾個防暴警察咧喺度周圍巡邏緊嘅，唔知咩事。依家現場咧係葵涌村，唔知點解咧有超過20個防暴警察咧喺唔同嘅大廈嗰度駐守，喺度巡邏。你係咪記者？我唔係。哦，你個證。哦。依家畫面咧，呢度就係葵涌村嘅雅葵樓啊。咁咧聽到防暴警察就話暫時係唔入得去嘅，唔知咩事，封住咗啊！防暴警察。你喺度住啊？你喺度住啊？你入嚟做咩啊？
依家喺雅葵樓嘅門口咧，同埋入面大堂地下都係有防暴警察。係咪喺度住啊？嗰啲係就入嚟啦。我喺度住。係咪喺度住啊？係啊係啊。住下都有啊。係就入嚟啦。唔喺度住啊！呢度就係啦。嗱，依家咧畫面見到就係葵涌村嘅雅葵樓啊，大約好似喺半個鐘頭前咧，就葵涌村有成超過20個防暴警察出現。據聞咧，好似係有一個女仔咧就俾人打，跟住之後就防暴警察就嚟到啦，跟住喺葵涌村周圍巡邏啊，又周圍搜人身。嗱，依家唔知點解防暴警察咧會入埋去雅葵樓呢個公屋入面嘅大堂嘅，唔知點解。嗱，如果有傳媒朋友睇緊呢個 live 嘅話咧，可能要趕過嚟葵涌村睇下究竟發生咩事。葵涌村啊，依家現場係雅葵樓。因為其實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嗱，我哋去另一度睇下，因為周圍咧其實都係有防暴警察嘅。係啦，周圍搜人身啦，又兇人啦，唔俾人影佢啊，喐啲就話要拉啊。呢個社會病啊！真係病。唉。依家現場咧係葵涌村啊，畫面咧呢度係雅葵樓，大約應該係半個鐘頭前咧就有
超過20個防暴警察就嚟到葵涌村。其實具體發生咩事呢，我都唔係好清楚，但係聽聞呢，就好似話有個女仔俾人打，然之後呢，就唔知邊個報警啦，跟住就引嚟咗好多防暴警察。呢度係葵涌村啊，係啦！依家畫面見到呢，就係區議員黃潤達同啲警察呢喺度對話緊。據聞呢，就係應該係半個鐘至1個鐘前呢，就有個女仔俾人打，咁但係好似話報咗警好耐啦，啲防暴警察先嚟，咁啊拉唔到打人嗰個人。係啦，我哋喂早啲處理完，我哋都想走嘅，好冇？早啲處理完。係啦，明白嘅，明白嘅。得個咩叫發明白？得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係啊，我哋搞掂我哋就走㗎啦，我哋唔使逗留喺度。係啊。好啊好啊。
喂依家現場咧，其實係有啲街坊，呢度葵涌村嚟嘅，
就喺度嗌緊呢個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嘅口號。嗌咗好耐啦。點解蝦人領㗎啦？黑狗嚟㗎嘛，個蝦人都要點㗎？黑狗。個轉唔中意啲狗㗎啦，邊個唔中意隻狗㗎？個個轉係真狗㗎，老鼠狗。呢度係葵涌村雅葵樓，係啦。其實咧，葵涌村依家目測咧，其實有成超過20個防暴警察嘅。咁據聞咧，得翻畫面呢度有防暴警察，應該其他好似走咗。
據聞呢就係有一個女仔係俾人打嘅，但具體發生咩事呢就唔係好知。係，好似係有個女仔俾一個大媽打。跟住頭先呢，有其他防暴警察就喺葵涌村周圍呢去截查一啲街坊嘅身份證啊、搜身啊。多謝你嘅補充啊！其他地方有冇防暴警察？散咗部分㗎啦，散咗部分嘅嘢啦。其實呢度唔知做啲乜，所以散咗部分有。嗰度有冇㗎？應該呢度仲有啲。嗱，咁依家現場咧，目測都有30至40個街坊咧喺度圍住嘅。嗱，睇下附近仲有冇防暴警察。似乎咧就散咗大部分嘅防暴警察啦，喺葵涌村。就得返雅葵樓嗰度，大約有10個左右嘅防暴警察。咁啲警車咧，應該就泊咗喺全源中學門口。見到喺全源中學附近呢，都有成5、6架警車。係，應該得返雅葵樓嗰度呢，係仲有防暴警察。咦，見到好似係咪收隊呢？有一紮防暴警察出咗嚟。嗱，好多街坊咧，好似指住嚟鬧啊！嗱，似乎係收隊啦。嗱，有啲街坊咧就鬧防暴警察，好似發生咗啲衝突。嗱，最有趣嘅係咧，好似有啲
高級啲嘅警察咧係制止啲警察去捉人。嗱，有啲高級啲嘅警察咧，好似想制止啲其他警員同事去制服啲人。有個社工俾啲防暴警察兇緊。走啦，係咪？啱啊！我俾咗警告啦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俾咗警告㗎啦，得唔得啊？你錄住啱㗎啦，我驚你冇片為證啊！行啦，係咪自己攞啊？行啦。嗱，區議員咧，你係有責任控制翻好你啲居民，因為咧你嘅責任咧，你出糧咧就係控制呢一度。啲居民咧好似成日都失控咁樣咧，咁我哋警方咧有權介入㗎，得唔得？我都好清晰咁同你講咗一次。區議員嘅角色就唔係。得啦，你唔好講啦。啱啱大家聽到咧嗰個白衫嘅警察好有趣，佢話區議員係有責任咧控制啲街坊嘅情緒啊，佢大約係呢個意思。嗱，大家可以睇翻重溫。嗱，依家現場咧有20-30個防暴警察嘅，跟住街坊咧都大約30-40個啦。嗱，唔知點解仲未收隊啊？依家凌晨。好似都係啦，1點34分。係啦，依家現場就係葵涌村。葵涌村頭先咧發生咗一啲打人嘅事件啦，咁就有人報警，咁就有好多防暴警察嚟咗。咁依家好似係收隊嘅，其實係啦，好多街坊就表示好驚恐啊！見到咁多防暴警察，好似收隊㗎啦。嗱，依家畫面嗰20個防暴警察就應該收隊啦。在場嘅街坊咧就喺度歡呼。係啦，好多街坊咧喺側邊都喺度鬧緊啲防暴警察。好啦，咁咧見到啲防暴警察就已經準備上警車收隊啦。個位置咧就係葵涌村啊，葵涌村新界葵涌村。
係啦，呢度係葵涌村啊，咁畫面咧就係全園中學。咁咧啲防暴警察就已經收隊㗎啦，佢就上咗警車，但係就未開啦。咁我相信佢哋應該都係喺葵芳警署或者荃灣警署過嚟。哦，開車啦！好，終於呃完呢個 OT 費啦，啲警察走咗3架車，但係咧仲有，哇！原來仲有另外3架喎，係後面仲有係啦2架加1架3架警車咧係未走喎，唔知點解。咁咧，我嘅 live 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各位晚安。